你最近有冇嚟探你啊？有啊有，不過我哋一撞到面就嘈起上嚟。你同佢又係咁啊？其實我同佢有時都有啲意見不合嘅，咁但係我通常都喺做嘢嗰度。好快我哋會好翻，只不過係今次就耐咗少少。我呢個皇帝女唔易湊㗎，不過我會俾心機。俾啲心機啦。我見佢拍咁多個，你同佢最耐㗎啦。咁證明你喺佢心目中一樣啱。有得咁快？想一食咗我做咩啊？呢個。佢哋做咩唔低嘅？唔知啊，而家有人搶落去。醫生，我爹哋點啊？佢哋目前情況都算穩定，好彩你哋喺個病發嗰陣時即刻送佢哋醫院，先可以及時搶救。如果唔係個情況就可大可小。咁其實係咩事？係心瓣毒瘤，當年2尖瓣同埋3尖瓣都係毒瘤嘅情況。我建議最好最快就係安排佢做身體修補手術會好啲。心瓣有問題，我都其實好健康㗎。其實有啲患者喺病發之前係有機會一啲病徵都冇處理。我想問最快可以幾時？目前我哋醫院掌握住呢方面最新嘅技術，不過負責開嘅主任醫生嚟緊會放長假，而佢放長假之前一直都非常忙。咁即係要等幾耐？最快都要1個月之後先返。不過如果你哋想盡快安排嘅話，我建議你哋可以考慮下其他醫生，佢哋經驗都好豐富。我想問嗰個主任醫生點樣Dr. 劉始源劉博士。點解會咁突然嘅？你睇下，可以減到7個月。我已經問過，正請劉博士幫 uncle 做手術。